今天的晚餐呢，我就去找這個 OK， 我要講廣東話。今日嘅晚餐呢，我要去揾呢一個九叔食燒鵝髀啦，好食嘅燒鵝髀啊！呢一間九叔呢係叫做九叔荔枝柴燒鵝髀啦。咁我手上呢一份呢就係燒鵝髀飯啦。哇，食下去一個皮先，燒鵝皮。它的皮呢是屬於不是那種很脆的皮，但是它是微脆的。燒鵝的油脂呢很香哦。燒鵝肉真係好食，係好食嘅，好香啦，好彈牙啦，唔錯食，係好食嘅。那個燒肉很脆，那皮真是很脆很脆，那燒肉很好吃，燒肉真係好正啊，好似真係有荔枝柴嘅味嘅喎，唔錯唔錯。叉燒湯麵飯，食下去嘅叉燒先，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！都係幾香下嘅，係冇嗰啲甜味嘅，鹹鹹地嘅佢嘅叉燒又幾好食下嘅。所以我嘅 No.1 係佢嘅燒肉，燒肉咗之後呢，淨係一個燒鵝髀啦。燒鵝髀佢係好食嘅，但係我比較中意佢哋嘅燒肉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真係唔錯，真係好食㗎。依間就係九叔啦，九叔荔枝燒鵝。